呢度咧就係廣州荔灣區西關曾經嘅大河路啦。如果你係廣州人咧，你可能會記得，而家咧就叫做康王路，因為已經改建過，兩邊嘅屋已經拆晒啦，將條路擴闊咗好多。你而家見到個 building 咧，就係荔灣廣場。咁而家荔灣廣場呢度咧就有地鐵口嘅，就叫華林寺所以咧交通係好方便嘅。咁今日咧我就係要去呢個荔灣廣場旁邊嘅一間街坊酒樓去食個 lunch。咁呢間酒樓有咩特別啊？咁佢最近咧就都幾火，因為佢價錢好平，聽講話佢出品都唔錯唔差嘅。咁我就去試下咯。咁我就團購嘅58蚊買咗個套餐。咁呢個套餐咧你可以揀嘅菜式咁我就揀咗呢個燒雞、半隻燒雞、豉油黃鵝腸同埋椒絲腐乳通菜呢個同埋佢配送埋嘅白飯啦。咁仲有呢個南瓜餅啦。咁佢係2到3人嘅套餐嚟嘅，足夠食。咁我一個人嘅咧，咁只有係將一半打包啦，留嚟晚上食咯，絕對食唔晒啦。你睇下佢就算係平時咧，佢個菜式都好優惠㗎。一隻燒雞50蚊，呢個一個例燒鵝38蚊，1/4隻燒鵝喎，一個例好抵食，所以怪唔得知咁多街坊過嚟捧場啦。咁我今日要嘅燒雞咧，個皮脆肉滑都可以，同埋豉油黃鵝腸好脆。佢個味道咧偏淡味一啲，不過對於我嚟講就 OK 啦。因為我唔中意太重口味嘅，太鹹嘅，咁淡淡地。咁椒絲腐乳通菜咧就炒得最好啦，好和味唔會話偏鹹嘅，好和味，幾好。呢個廚師嘅手藝都唔錯。咁呢個燒雞咧，佢仲配咗一個呢個酸味嘅少少辣嘅醬，咁咧使到你咧可以解啲膩啦。咁你點嗰啲燒雞食係相當之好食。咁呢個價錢有呢幾種菜式冇得彈㗎啦，好抵食。咁你行過路過不妨試下啦。好啦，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。下次再介紹一啲靚嘢俾你哋，係咁啦，拜拜。